一到咗呢個天氣啊，個個都係食西洋菜嘅時候噶啦。哇！西洋菜不但止滾下魚片湯、肉片湯、煲湯、燉湯都好靚噶啦。西洋菜呢度買咗西洋菜啦，跟住今日咧整一個好豐富嘅，又有肉食又有湯飲。呢個就係豬踭飛咗水啦，跟住咧呢個陳腎咧浸咗3個鐘嚇，雞埋落去飛水，解開下佢，等佢出味。啊！我中意佢鮮甜嘅，你屋企有乾貝嘅，落啲乾貝、粟米、紅蘿蔔攞幾嚿嘅粉果。如果你話唔中意粉果，可以唔落啊。呢個時候栗子好食，跟住加埋佢咧。哇！重點呢個啊，塊嘅椰棗啊，又甜又香又高纖維，落2塊薑片。好啦，搞掂，水滾啦，梗係要放咗呢嚿豬肉落去先啦。哇！跟住咧放埋呢啲陳腎啦。先煲陳腎豬肉，跟住咧放埋呢啲乾貝。好啦，粉葛咧可以早啲落，因為越煲得腍越靚。栗子咧我又係至愛嘅，落3粒嘅椰棗，落2塊薑片，紅蘿蔔可以放埋，放埋粟米咧。先煲好咗呢啲先，材料放晒落去咯喎。我哋咧大火先煲佢10分鐘，擰佢中火，咁樣我哋就全程1個鐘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半個鐘頭後，我哋先至放呢個西洋菜，唔使咁早嘅。嗱，個西洋菜湯，哇！你睇下，已經呢度咧煲咗35分鐘噶咯喎。嗱，但係我提醒大家嚇，呢嚿豬肉咧唔使煲得佢太腍噶啦，篤落去得咧就可以噶啦喎。好啦，我就中意佢好食咧，呢個時候放西洋菜啦。有啲人咧中意煲老啲嘅西洋菜咧，你就煲半個鐘頭就早擠落去煲。有啲話唔中意煲咁老身嘅，你就仲有20分鐘，你就要放落去咯喎。呢個就係按你自己嘅口味啦。嗱，跟住呢個落咗菜20分鐘啦，搞掂。咁啊，呢煲湯已經完美搞掂啦。一到咗呢個天氣啊，個個都係食西洋菜嘅時候噶啦。哇！嗱，已經煲咗20分鐘嗰啲西洋菜，你睇下。哇，好香啊，好好食啊，煲腍咗。重點你知唔知啊？芬姐早少少落咗鹽，特登等啲西洋菜熟咗啲鹽味，咁食起上嚟就唔會寡，又更加香噶啦。好啦，哇，嚿豬踭煲到啱啱好啦，好腍啦，好，開起嚿豬踭先，慢，嚟，你嘅至愛啊嗱，嚟，俾啲西洋菜嚟啦。西洋菜，嚟整嚿靚嘅紅蘿蔔啦，跟住咧整嚿，要唔要粉葛啊？要。嚟整碗湯俾你先，得碗俾你大哥嘅。嗱，啲豬踭又有餸食，又有湯飲，開餐。